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Dr. Solomon 啊，又嚟到呢個花藝知識點呢個時候啦。咁我哋咧今次咧就會同大家分享一啲咧新年嘅花材嘅。咁我手上面揸住呢個咧，大家都好熟悉啦，就係銀柳啦。咁銀柳咧其實究竟有啲咩特別嘅技巧同埋有啲咩特別嘅知識咧？今集咧就會同大家分享嘅。咁銀柳可以點樣買咧？通常咧我哋咧會有開叉、唔開叉嘅，有單支同埋開叉咁樣分別。咁有冇話邊個好啲咧？其實都冇乜所謂，就視乎咧其實你想點樣去插嘅啫。咁另外一個特別嘅地方咧，就係佢有啲咧買翻嚟已經係冇殼噶啦。咁另外有一啲咧買翻嚟咧要自己剝殼嘅。咁點樣去剝殼咧？咁其實咧就好簡單嘅啫，就係揸住呢個銀柳嘅最尖端嘅呢個位置咧，跟住捏實佢，跟住向上搣咧，呢個衣咧就會出咗嚟噶啦。咁剝殼好啲嘅話，冇殼好啲咧，咁其實就冇乜所謂嘅。有時冇殼咧就方便啲啦，咁但係咧要自己剝殼嘅咧，就睇落去嗰粒銀柳咧就靚身啲，就靚啲嘅。咁啊視乎你自己喜好啦。咁同埋銀柳咧，好多人咧就好中意就咁插啊一斬啊插啊，其實仲有好多玩法嘅。你睇我隔離呢個啦，咁其實好似風吹咁樣嘅作品咧，其實咧就屬於我哋新年嘅 workshop 嘅系列嘅。咁其實咧你可以咧輕輕咧用你嘅手指尖咧去將成條銀柳咧去 massage 去按摩，咁就會成為咗咧你想要嘅角度噶啦。又或者甚至好似我隔離呢個咁樣咧，將佢咧扭成紮作成一個透明嘅，好似一個豬籠入水咁嘅狀態咧，其實都可以喎。咁銀柳咧，千祈唔好俾咁多水，俾太多水嘅話咧，呢啲叫 catkins，英文名叫 catkins 啦。呢啲咁嘅花咧就會生長，就會變咗一條條毛蟲，咁就唔靚噶啦。所以銀柳咧唔好俾太多水佢。咁但係咧銀柳咧其實都會出根噶嘛，咁亦都會出葉嘅。咁啊視乎你想點樣去即係擺放佢同埋培養佢啦。咁呢集咧就係咁多啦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，我係 Dr. Solomon。呢個頻道同大家分享所有關於花嘅知識、插花嘅藝術同埋所有美好嘅事物㗎。記得 subscribe、like 同埋留言同埋撳埋呢個鐘仔咧，你就唔會錯過我哋每一次嘅 update 啦。